今集我哋一齊嚟學習點樣培育孩子自律地善用電子產品。歡迎收聽爸媽成長型 Podcast， 我係莎莎。今集好開心再次請到家長效能訓練導師 Rachel 喺我哋當中，先歡迎 Rachel。Hello， 莎莎你好。上一集同你做訪問呢，好多觀眾都話好鍾意，希望添食。咁我想問你呢，你有冇聽我最近分享 Raising Mentally Strong Kids 嗰本腦科學育兒書啊？有啊，梗係有啦，我都係粉絲嚟嘅。多謝你啊！咁我覺得呢，我自己睇完呢本腦科學育兒書之後呢，我得着咗好多，亦都對好多對大腦有傷害嘅事情，好似食物啊，或者用電子產品呢，多咗警覺性。但係呢，慢慢呢，特別同你溝通之後呢，我發現我好似比警覺性再高咗一啲，去到焦慮啊！所以先生一攞個手機出嚟呢，我就好大反應啊！我諗莎莎你其實你悟性好高啦，你會覺察到自己嗰個已經係超出咗可能正常嘅擔心，係一種焦慮，係嘛？莎莎，不如你都分享下，你點解會覺得自己係個焦慮呢？你個身體有咩感受？身體方面，我覺得我見到我個女用電子產品，我會心跳加速，因為覺得呢一樣嘢可能會傷害佢嘅大腦啊嘛。咁見到小朋友受傷，我梗係反應大啦。但係其實理性上我係知道，即係用電子產品呢，唔係掂下都會腦殘嘅。同埋我個女係一啲即係沉迷電子產品嘅跡象都冇，甚至佢係唔中意睇 YouTube 嘅。係啊，心跳加速啦，囉亂啦，甚至乎其實可能夜晚瞓唔着啦。咦喂，我個小朋友真係好中意玩手機喎，佢會唔會變成可能我哋轉頭已經諗，佢會唔會變成廢青啊？咁我係唔係一個失責嘅媽咪咧？係嘛？因為呢一種焦慮咧，會令到我哋做出好多好想控制嘅行為。我哋嘅方向就變咗禁止啦。唔俾啦，掂都唔好掂啦，或者掂要限時啦，多過1分鐘2分鐘我都不能接受啦。因為我哋就即刻跳咗落去個 conclusion 就係，佢多過2分鐘，佢真係唔識得自制，真係唔識得自律啦，我就成為咗失敗嘅媽咪啦。咁唔係去控制我自己，而係我哋控制一啲超越咗我哋嘅事情，例如我哋控制孩子行為，甚至乎控制自己先生，要佢配合。佢一唔做咧，我哋就好失落，又加強咗自己我哋往往跌咗入去呢一個情緒，完全中啊！所以我諗你嘅剛才嘅一啲焦慮咧，好多家長都好能夠有共鳴，因為就係因為呢種焦慮咧，支配咗我哋每日做咗好多其實係好低效嘅嘢。因為我基於焦慮，我好想去禁止呢樣嘢，我好想去控制呢樣嘢。但係我哋嘅出發點唔係去改變自己，我哋係控制對方。你講得好好啊！咁我嗰個就淨係得4歲，所以其實嗰個問題主要都係嚟自我嘅焦慮啊。但係我好多觀眾留言呢，分享就係我嘅小朋友真係已經有沉迷手機嘅困擾啦，影響學業成績啊，即係成日都掠要手機，收嗰陣呢又喺度發脾氣。都有啲家長反映，上次嗰個腦科學育兒書呢都唔實際，呢個年代邊有可能唔俾小朋友接觸電子產品啦？學校都要求要啦。咁所以呢，我今集就邀請 Rachel， 主要就係嚟同大家傾下究竟機不離手嘅教養困擾啊。因為我其實就真係資歷好淺啊。咁 Rachel 就唔止比我資深啦，更加呢，佢係有呢方面嘅課程呢，係教家長點樣做。咁 Rachel，不如你同大家分享下喺呢個沉迷電子產品嘅呢個困局上邊，家長有啲乜嘢出路，或者你有啲咩睇法呢？點解而家家長咁痛苦呢？因為10個家庭11個嘅規矩都係家長 set 嘅，我哋口口聲聲話同小朋友達成協議，咁你自己好簡單對下，我哋達成個協議，其實同我哋去傾協議之前，腦入面個藍本 ABC 其實係咪都有9成9相似？如果係咧，其實你係冇傾過，你只不過係聲稱話達成協議，其實就係頒布指令，而呢一份咁嘅協議咧，點解咁痛苦咧？因為佢係好難執行。呢協議你靠個小朋友去執行協議，但係個協議係嚟自媽咪嘅，佢如何能夠有動力咧？因為佢根本都冇
喺個腦喺個心度處理過 process 過呢件事情。因為我哋係想小朋友執行協議啊嘛，而係再流於日日就喺度人肉鬧鐘佢啊，由朝頭早起身到刷牙到夜晚食飯沖涼瞓覺都放低手機，唔好再打機，係時候要做咩？全部我哋係24小時做咗人肉鬧鐘，即係小朋友係喺督促底下長大。點解要有佢何來會有動力識得自己擺脫咗呢一個聲控嘅系統，而真係發展一個能夠剎車嘅系統呢？因為我哋一路就係俾個焦慮控制，就係我要你放低部手機我就安樂。但係我哋忘記咗，佢放低咗手機唔代表佢係一個喺現實生活度有動力、有目標、有願景、有熱情。所以你覺得控制孩子使用電子產品呢，其實係滿足家長焦慮嘅需要。咁孩子沉迷網絡世界或者社交媒體，咁你覺得佢哋嘅需要又係咩呢？其實背後佢一定係有一啲可能喺現實生活度滿足唔到佢嘅需要，佢透過打機去揾到呢個滿足。一般小朋友就係佢覺得冇嗰個掌控感、冇自主感啊。因為佢由起身到瞓覺，其實除咗打機匿入去阿媽睇唔到嗰個電子世界入面之外咧，所有嘢都係好似被掌控嘅。嗱，我返學就固然係啦，係嘛？幾時食 lunch， 幾時小息，幾時上中文英文。我放學我嘅課餘活動啦，我返到嚟我係要做咗功課先休息，先有得玩。淨係呢樣嘢咧，已經成為咗阿爸阿媽同埋小朋友嘅角力啦。你係只係可以做一個聽話就乖嘅小朋友。如果唔係咧，你就被 label，你又曳啦，又懶啦，又唔聽話啦，又冇動力，又冇責任啦。佢唯一可以控制到嘅嘢就係覺得，我入咗電子世界，嗱，我做咩角色啦，我有啲咩武器啦 ，pose 咩樣，我以乜嘢狀態咩形象去示人啦。呢啲佢嘅掌控好大，嗰個自主感，嗰種能夠飛翔，生命原來係屬於我呢個感覺，好可能對於好多青少年嚟講係前所未有。咁你話個 temptation 有幾大？聽完你分享呢，即刻感受到小朋友其實佢哋日常嘅生活係幾咁窒息啊！咁喺上一本育兒書我哋傾過，就係手機成癮呢，好可能係因為一啲產品設計嘅人員設計咗一個多巴胺成癮啦，同埋一個可能腦受傷所形成嘅情況。咁我好欣賞 Rachel 你又帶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角度，就係我哋都要留意下，如果有嚴重手機成癮，其實孩子背後係咪因為佢嗰個掌控感啊，或者內心嘅一啲深層需要未被滿足所致。咁有呢方面困難嘅家長，其實可以點樣入手呢？我哋其實我覺得好多家長都係有一個本質就係咁，我哋好心急噶，有問題即刻解決啦。喂，明知手機唔好喎，聽日就搣甩佢啦。咁於是我哋就即刻跳去，即刻想解決辦法。但係我哋真係往往亦都忘記咗，尤其是如果你發現，咦，小朋友已經開始有咁嘅依賴啦嘅時候咧，好可能啊，佢同我哋喺現實中以現實嘅關係咧已經好疏離。所以你要佢真心地同我哋所謂傾一個，即係最緊要係講得出做得到。因為傾協議咧，我相信每個家庭都傾過好多份協議，問題係有幾多份真係持久地做到咧？或者小朋友有個動力，至少嘗試先啊！我覺得咁呢個係好大嘅問號。所以我哋要話去傾，去讓孩子去限制自己之前，佢點解有咁嘅動力要去做先？最大嘅動力就係，其實佢同我哋有好強嘅連結。咁所以如果你已經去到一個孩子已經開始捐咗入去揾佢自己世界啦，佢必然同我哋係有少少鴻溝嘅開始。咁所以最好就係我哋能夠重新修復呢一個連結先啦。因為我哋過去可能往往我哋好愛孩子，但係唔代表佢收到我哋嘅愛。因為好多時佢收到就係我哋父母話為佢好，即係所謂為佢好啦。但係
其實我哋口中出咗嘅就責備佢啦。誒，點解你咁冇責任心㗎？又或者我哋督促佢啦，快啲啦，要瞓啦，係嘛？命令佢啦，梗係做咗功課先好玩啦。日常生活啊嘅説話對話就係充斥住呢啲咁嘅溝通嘅路障。我哋好似即係往往係着眼於究竟佢衰啲乜錯啲乜，咁個孩子必然同我哋越走越遠，對我哋好有戒心啦，佢開始好 defensive 啦。你講點解？所以點解你講親咩嘢？你未講佢就驚到發定脾氣咁樣。咁但係真正嘅連結就係我哋要學識真係點樣能夠同佢哋共情咯。咁呢樣嘢係難嘅，因為好多時咧同佢講共情咧，家長就話：喂，佢咁樣我點同佢共情啊？我同佢共情咪等於即係支持佢、認同佢、明白嘅。但係我哋又誤會咗，其實有陣時共情，我哋只係需要接受佢個情緒。每個成長，每一次放低電話，每一次攞翻起本書，其實係一個掙扎。我哋睇佢背後，甚至乎佢攤喺張床度，佢唔肯做，佢都唔係一個開心嘅狀態嘅。佢唔係一個完全好 enjoy 自己嘅，佢其實喺入面就係掙扎緊。佢知道自己要做，但係佢就係攞唔到個力量去面對。如果我哋能夠同佢共情，呢一個係一個超級大嘅力量，令到佢能夠重拾自己。好好嘅提醒啊，就係家長唔能夠一嚟就想解決問題，如果冇一個好嘅連結同埋關係啦，所以又係去翻要先同你再引導嗰一招。透過最重要係聆聽。我睇到好多家長啦，佢真係學曉點樣透過聆聽啦，同個小朋友透過提問，去讓孩子表達佢自己嘅諗法，表達佢需要想要啲乜，表達佢腦入面有啲咩點子，佢覺得點樣先至合適，點樣先做到。家長亦都表達佢自己嘅需要。家長可能心目中諗住佢係可能要玩1個鐘嘅。咁但係原來個細蚊仔開出嚟咧係半小時，又或者小朋友佢自己開出嚟咧，不如你同我分唔同嘅 app 啦，一啲溝通嘅 app，我同我啲 friend message 嘅，或者 WhatsApp 或者係Kids Messenger，佢會多啲時間。純粹玩嘅可能 Roblox 啊，碌 IG 睇咧，呢啲可能係少啲時間，即係佢自己會識得分類。而唔係純粹一個即係淨係單一層面，我就係時間上控制你。甚至乎小朋友佢會識得幫，即係譬如父母提出個擔心啦，就譬如喂 Snapchat 你可能會識到好多陌生人嘅喎，咁小朋友可以 undertake，所以我就會 set 我係完全一個私密嘅戶口嚟嘅賬戶嚟嘅，我唔會識到公海嘅人嘅。呢個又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就係如果家長停留喺同小朋友講，你淨係可以玩幾多個鐘，其實同小朋友直頭唔係喺同一個頻率嗰度講嘢。我記得有一本叫做《Raising Spirited Child》入邊都有講過，就係要同小朋友一齊傾下用呢啲電子產品入邊嘅內容啊，譬如打一個遊戲要完咗一關係要幾耐嘅，先至定一個 agreement 出嚟。咁你有冇啲成功嘅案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譬如我有個家長咧，佢個小朋友因為有啲校園嘅問題啦，佢係有 PTSD，創傷後遺症，咁個情緒好敏感啦。即係個家長形容覺得個小朋友好似箭豬咁啊，生人勿近。你嘗試去靠近佢咧，佢都好大脾氣。家長唔知點樣入手，咁啱就遇着疫情嗰陣時啦，佢跌咗入去 YouTube 呢一個世界入面。咁喺入面咧，佢小朋友當然覺得比較安全啦，因為入面冇 judgment 啊嘛。家長亦都覺得，哎呀，我真係冇辦法。既然佢喺 YouTube 度揾到佢自己，咁都俾佢啦。即係已經唔知可以點做。但係實際上，小朋友只會覺得更加被遺棄，更加孤單。咁但係當如果媽咪學識你點樣能夠聽到佢嘅情緒啦，即係呢啲分享我自己 YouTube 係有嘅，咁所以歡迎。即係其實唔係我引述個家長自己現身說法，佢點樣能夠聽到孩子背後嘅情緒，同佢共情，透過每一次佢情緒爆發，將佢變成我哋能夠連結嘅契機，從而去破冰，從而去扭轉局面，去重建翻一個
剛才你講能夠互愛互信嘅基礎，即係佢會覺得媽咪係明白佢嘅，接納佢有呢個掙扎嘅，睇到佢好嘅一面，而唔係下下覺得佢就係臭脾氣啊，唔識得尊重媽咪啊。其實喺課程，我自己嘅 PhD 課程係前後即係教學係4個月啫，佢其實已經能夠由個 YouTube 嘅世界度行翻出嚟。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嘅示範啊，同我下一本書個 message 好似，就係當我哋見到孩子一啲負面嘅情緒嘅時候，其實佢內心可能一個更深層嘅情緒就係佢有好多嘅失望感啊、無力感啊、挫敗感等等。如果我哋看得見，然之後接住佢哋嘅情緒呢，佢哋情緒方面嘅自我調節好返，行為問題都會冇咗咯。咁我哋成日都話先同理再引導啊嘛，你可唔可以示範下喺呢啲情況之下，我哋可以點樣引導小朋友呢？佢由細到大，就算佢食個餅啊，佢唔好走嚟問我。即係我哋好多時覺得父母咧要被尊重嘅，小朋友要聽話嘅，食唔食塊餅咧，你一定要嚟問下我先。係啊。但係我調翻轉頭，我想佢係做到，喂，食塊餅你都要走嚟問我，你會唔會識得決定啊？咁我會引導佢啦，問佢問題啦。小朋友，我哋而家諗住幾先食飯？仲有幾耐要食飯？你呢個餅食完之後會唔會影響你嘅胃口？你有幾肚餓？咁我哋都會教小朋友點樣睇呢個餅，佢其實我食咗落肚係對我有害定係有益啦？會唔會有更加好嘅 alternative 啦？即係其實你有大量嘅教育，佢要見多識廣，佢要有咁嘅知識嘅層面，為自己作出個決定。你諗下，佢食咗塊餅，佢飽個頭，食唔晒。阿媽咪，你話可以食噶嘛？嗱，你心軟，你話你可以食噶，我到時食唔落飯啊，幾好，我不需要負責任。又或者你唔俾佢食塊餅，於是佢發脾氣，食飯嘅時候黑口黑面，仲有好多情緒，咪就係你咯，食塊餅都唔俾我，搞到我而家冇心情食飯啦。你又覺得自己好失敗。你好不安啊！但我一路養育個小朋友，佢係冇機會去主宰自己生命，哪怕只係食一塊餅。我好中意你用呢個食零食嘅比喻嚟示範你係點樣引導小朋友，即係睇個提問啦。咁其實除咗用提問嘅方法之先，其實你都比喻一個自由嘅空間去選擇啊，為自己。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咁如果小朋友 keep 住都 make bad choices，咁點算啊？你點樣引導小朋友由自由之中發展出自律呢？好多家長誤會咗，我想講翻就係，大家家長第一下諗咗個自律就係，譬如我甚至乎聽過啲家長講，我送佢去 boarding school 會收電話，咁咪可以訓練佢有紀律咯。呢一個係訓練佢服從啊，你只係訓練佢服從，訓練佢要聽話，但係呢個唔係自律。因為佢一放假咧，會玩突去補償翻。你要訓練嘅自律，必先要係有自由。喺自由底下，佢識得自發地紀律，呢個先至為之自律。喺有成熟條件之下放手，因為你要去放嗰一刻咧，其實你要係做好多嘢。如果唔係，你必然係一面灰。Very interesting， 我有聽過就係自律會令你嘅人生帶嚟自由，但你就提出一個相反嘅方向，要先俾小朋友有自由嘅空間，先至可以訓練出自律。其實你攞食零食嚟做比喻啦，即係我俾個女咧都係好大自由度食啲零食咧，佢反而唔係太過 craving for 一啲零食，就算俾粒珍珠糖佢咧，佢食一半都會唔食。但係相反咧，譬如我阿哥個女，即係我姨甥女，佢哋係非常之禁零食嘅。咁一見到零食咧，去 party 咁樣咧，就會喪食噶啦。咁所以其實我諗我自己做啱咗一啲嘢，但係我又唔係好知道其實我做啱咗啲乜嘢，以至我可以重複地用。你頭先講到有啲一啲先決嘅條件嘅，即係比喻自由之先咧，你可唔可以分享下有啲咩先決嘅條件啊？即係點樣 prepare 小朋友？第一，我哋嗰個態度，大家都係咁高咁大，唔係一個種出自焦慮嘅說教囉嗦。我哋要由小朋友嘅角度睇下，喂，其實我哋講啲乜嘢，佢係先至會 ring the bell。同埋我哋往往唔需要我哋自己講，譬如我自己啦，我係大量都喺網上邊有好多材料同小朋友去分享啊。
喂，佢都要知先得㗎，你明唔明啊？佢根本唔知佢點樣為自己作出最好決定啫。正如 dopamine 點樣影響我哋嘅腦袋？咩叫演算法啊？演算法我點樣有冇能力去對抗啊？有好多 studies 出咗，你點樣你 check IG，每一就 check 15次嘅話咧，你3年之後咧，你個腦嘅功能咧會退。第一佢要知啦，第二佢要知點解啦，跟住佢要諗下，咦，我有咩辦法？我用得嚟，我唔會俾佢支配。佢能夠有個動力去抗拒呢啲誘惑，真係。譬如有陣時有一次試過，佢直情點解我 send 啲 IG 嘢俾佢，佢完全冇覆我嘅，我先至發現原來佢 delete 咗成個 app。佢話佢覺得即係好 drain 佢時間。你會有多層察覺咧，你會讓自己真係紀律自己。咁佢哋develop咗好多好古靈精怪嘅嘢，係去抗衡呢啲嘢㗎。佢一路會有咁嘅覺察。我哋成日話，喂，過去15年手機養飽嘅世代嗰個焦慮啦、憂鬱咧，係以倍數去升嘅。佢有冇認識到身邊嘅朋友係咁咧？我唔係話佢，我係大家一齊提出，咦，有咁嘅現象喎？你係嗰個世代嘅人，你點睇啊？如果你身邊嘅朋友有咁樣，你覺得點樣可以幫到佢啊？即係我哋唔係要責怪佢，而係要讓佢去思考呢啲問題，加多自己一重嘅覺察。我覺得呢一個角色咧，家長係至關重要，因為咧，我哋香港家長好神奇一樣嘢，就係我哋好相信教育嘅，我哋甚至係迷信教育，但係我哋又忘記咗，其實最優質嘅教育咧，正正就係我唔係教你乜嘢叫做得，咩叫唔做得。最值錢嘅教育唔係要教一個人 do's and don'ts。do's and don'ts 係好容易教，太容易教啦。點值錢啊？我哋最值錢嘅教育就係要擴闊我哋嘅孩子嘅視野，擴闊佢嘅眼界，令到佢掌握到呢個知識，繼而可以有咁嘅環境培養佢嘅思考、判斷、解難、控制衝動等等嘅能力。其實聽到呢度咧，我覺得你講嘅嘢好 make sense 嘅，但同時間咧都有一種遠遠地嘅感覺，好理論性啊。但我知道 Rachel 咧，你係真係實踐到出嚟，因為你同你嘅小朋友喺使用電子產品方面咧，嗰個經驗係好正面，甚至有好多得益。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你喺屋企方面係點樣實踐呢？我諗最初即係我諗由細個可能係不經意，即係你唔係話我俾手機之前嗰一晚我就先做大量嘅說教，同佢講定1、2、3、4、5、6、7、8、9、10嘅協議要佢執行，咁係一定唔會。佢因為佢為咗部手機，佢所有嘢都一定嘅 yes 嚟啊！但係 yes 完之後，因為佢唔係真心 buy in 啊嘛。講到尾就係教育嘅有力之處就係我讓個孩子真心地 buy in，我唔係 control 佢，我係影響佢。之前所講啦，我係好細個已經講呢啲嘢，但係我講嘅意思唔係要佢哋第陣時唔好用手機喎，係嘛？我唔係話唔可以俾你睇 YouTube 喎，梗係唔會啦。因為譬如我而家我個女係2個女都跳舞嘅，咁我大女尤其是我睇到佢，即係佢嘅 IG 咧，其實得2樣嘢嘅啫，一係跳舞，一係食嘢。咁呢樣都係佢好中意嘅嘢嚟嘅。而我睇到佢透過 IG 咧，我覺得佢係直情一個係北美嘅walking Wikipedia，佢完全知道邊個咩年齡層嘅人，佢係喺邊一度讀邊間學校，跟邊個老師，邊個比賽攞過啲咩獎，有冇攞 scholarship。佢都會知，唔係淨係我哋加拿大，係成個北美喎。即係我成日覺得，喂，如果有一日咧，就算你跳唔成舞咧，你呢一個咁龐大嘅network 咧，未必都可以為你帶嚟啲價值啊。又或者對於佢 self care 啦，佢隻腳嘅傷患啊，點樣做 stretch 咧，喂，佢係睇好多。而透過 IG 咧，即係簡直係 brainwash 你點樣先至有一個 perfect injury free 嘅一對腳讓你去跳舞。我其實 in a sense 我甚至乎多謝 IG 添。咁所以就係你點樣打好一個愛的教育，讓孩子知道其實甚至乎佢而家已經唔喺我屋企住啦，佢已經去咗另一個城市入讀 boarding school。
咁我係完全冇機會睇到佢。我先生都有同佢講過，不如你嗰啲 app control，因為我哋收尾都有開始有 app control 啦。咁不如 app control release 咗俾你啦。咁跟住我個女自己主動話唔好嘅。It's okay， just keep it there。如果有啲乜嘢我問啦咁，因為佢自己都試過，大家要明白啊嚇！我唔係我做完教育之後冇問題嘅喎，絕對唔係，唔係因為你做完有教育你就會有一個完美的孩子，梗係唔會啦。教育嘅真諦就係我要接受喺呢一個學習期間，永遠係會有上上落落嘅。我自己都會有失望啦、失落啦，小朋友對自己都會有失控嘅時候。譬如我個小朋友佢自己都試過，一個學期我突然之間發現收到個成績表先發現，喂，點解會遲到嘅？點解你遲到咗咁多次嘅？咁佢自己睇返，其實係用多咗好多 IG。睇下，就算我唔理你睇咩啦，係嘛？你喺唔適當嘅時候睇，就係一個問題啦。咁呢啲全部都要學習噶。咁佢知道之後，所以我哋就係咁樣咧，就 introduce 咗嗰個 app control 嘅時間。即係每樣嘢都係大家一齊去學習，唔代表我有做咗之後佢就係完美。呢個我哋一定要明白，而係我哋要擁抱每一次佢衰咗。我哋知道唔係佢衰咗，而係 wow，maybe 我哋又可以學到新嘢，我哋又可以讓自己改善過來，係個咁嘅態度咧，小朋友會唔抗拒同我哋分享，唔抗拒會俾我哋知道佢喺網上世界嘅活動啦，令到我哋家長都少咗好多不必要嘅焦慮咯。我喺你嘅分享當中咧，有偷師到多一樣嘢，就係喺教養之中咧，讓孩子去體驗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啊！即係作為家長，好似當我哋講緊我哋想訓練孩子成為科技產品嘅主人而唔係奴隸嘅時候，其實就好似踩單車咁樣。當我哋希望咧喺小朋友學習踩單車個過程唔好跌咁多，甚至希望佢一次都唔好跌就學得識，其實係冇可能嘅。咁其實喺使用電子產品方面咧，小朋友都會有好多高高低低，有時掌握得好啲，有時掌握得冇咁好，其實都要俾小朋友去經歷。但係 Rachel 咧做得好好嘅一樣嘢係擺咗一啲 effort 喺事後討論，去同小朋友事後發生咗一啲事情嘅時候，點樣引導去自我覺察，然之後自我調節。咁呢個係我覺得喺同理再引導之外咧，另一個智慧啊。多謝晒莎莎，因為如果我哋能夠咁樣做咧，我哋會養育到一個咧唔怕錯、唔怕輸嘅小朋友。到你青少年，你會發現呢樣嘢係好寶貴嘅，因為我睇到有一個情況就係好多小朋友匿埋咗屋企，跌咗入去網上世界，因為佢喺外面全部都係紅線啊！佢衰咗咧，佢就只係會面對後果啦、懲罰啦、責備啦，超時2分鐘會收佢手機2日啦，即係有好多呢啲嘢。即係我唔係話唔應該有後果喎，不過呢個責任當然大家傾啦。當佢知道佢要承擔責任，佢之前已經有咁嘅意識，為自己定咗我要承擔啲咩責任咧，佢唔會抗拒，佢都唔會抗拒同我哋去傾，亦都唔會抗拒去有新嘅嘗試，即係唔會覺得錯我就大鑊啦，我錯咧我就會俾人收手機2日啦。我擁抱呢件事，我係可以錯。我係可以衰，我係可以失敗嘅。我今個學期係原來遲到咗，我下個學期可以零遲到。我個女啱啱派佢喺另一個城市啦，佢係零遲到啊！你係可以，但係我都冇擔保保證啦。佢下個學期可能都會有再出現情況。咁但係當我哋明白，喂，其實我哋自己都咁樣學習過嚟啊。即係唔需要係制止 imperfection， 而係我哋透過每一次呢啲咁嘅起起跌跌，我哋能夠同佢共情咧，呢個力量讓孩子走得更遠，更願意去挑戰自己，更容易去投入，活出一個即係多姿多彩嘅現實世界咯。多謝你嘅分享，難怪你2個小朋友都咁優秀。即係我 picture 到咧，如果我係今時今日嘅小學生或者中學生咧，我諗我可能都會因為沉迷手機等等而導致成績下滑嘅。而其實小朋友成績表現唔好咧，其實自己都好有一種失落感啊、挫敗感、無力感等等嘅。但係如果有你作為我阿媽咁樣，
咁你唔係責怪我，而係同我探索，我衰咗之後，其實我可以點樣改善呢？咁作為年輕人，我真係會比較聽得入耳，所以多謝你嘅示範，或者我都回顧下今日 Rachel 同我哋分享咗啲乜嘢啊。第一，我學習到咧，家長真係唔可以靠權力啊、命令啊去控制小朋友用手機嘅時間，真係好表面，只會令親子關係疏離啊。第二，萬變不離其宗，其實都係要去翻先連結再引導，先有關係就什麼都沒關係啊。透過問題嘅方式引導小朋友啦，俾小朋友有多啲資訊去擴大佢嘅認知。最後就係體驗係孩子最好嘅老師，俾小朋友喺自由決定嘅情況之下承擔翻自己嘅責任，先至幫助佢建立到自律。如果大家喺點樣教小朋友可以善用電子產品呢方面仲有多啲問題呢，我會將 Rachel 嘅聯絡方法，好似 YouTube 或者佢個課程呢，擺喺資訊欄嗰度，同埋 comment 俾大家。再次多謝 Rachel 上嚟我哋嘅節目，多謝你莎莎。如果大家對今集嘅內容呢有啲咩得着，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又或者想將來聽我同 Rachel 有啲咩題目想我哋討論嘅話，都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講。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記得俾個 like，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